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煲個涼茶啊，係夏灰草同埋羅漢果嘅配搭，可以清熱解毒啊，同埋用肺止咳嘅喎，仲有明目清肝。咁我哋咧而家就清洗下嘅夏灰草啦，唔需要浸嘅。咁你洗咗幾次之後咧，就用揦嘅形式攞翻起去，咁污糟嘢咧就會沉澱翻落去啲水入邊噶啦。咁呢度我哋大約用2公升水，咁就可以大約煲到8杯嘅啦。咁而家我哋擺啲夏灰草落去，呢度咧我哋就係買咗10蚊嘅咋，都好多啊。咁我哋咧就會用大火滾咗起之後咧，就會再加個半個羅漢果落去。咁而家我哋冚翻個蓋先。咁而家煲滾咗啦，我哋擠半個羅漢果落去。咁呢2種材料一齊煲嘅時候咧，我哋一共要煲45分鐘。咁夏灰草咧就係清熱解毒啦，明目清肝、消腫解結同埋降血壓嘅。咁羅漢果咧用肺止咳同埋生津止渴。咁呢2種配搭一齊咧，特別係針對係肝火旺盛啊，同埋肺熱咧引起嘅咽喉腫痛同埋咳嗽嘅人士適合嘅。夏灰草咧同埋羅漢果都係比較偏涼嘅。如果體質係寒涼啦，容易肚瀉嘅人士咧，就要小心啲啦。而家有 BB 咧，孕婦咧就更加唔好飲住咯。但係如果適宜飲嘅人士，但係都唔好飲咁多喎，適量就夠噶啦。涼茶已經煲好咗啦，煲咗45分鐘。咁夏灰草咧同埋羅漢果咧本身係有甜味嘅，尤其是羅漢果咧，佢個甜度都好高㗎，咁係唔需要再加糖嘅。咁如果你覺得真係淡咗嘅，你落少少冰糖啦，唔好落得太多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影響咗呢個涼茶噶啦，同埋都唔健康。咁我已經試飲咗噶啦。如果係熱飲嘅時間咧，其實佢係唔苦嘅。如果你攤凍咗少少嚟飲咧，佢有少少苦，同埋甘甘地嘅。大家都試下煲啊！好簡單嘅涼茶，清熱解毒。下次再見。